今日四点半疫情记者会咧，就系、是公布咗啦吓。咁、如果连同输入个案咧，已经系过千噶啦吓。咁、如果个标准冇改嘅话，大家记得咧，之前咧朝头早十一点有一个叫做疫情记者会噶嘛，由特首负责主理噶嘛。咁翻翻嚟。如果他没有讲大话，不过他惯了都会搬下的龙门，不过现在就来不捞，是不是搬不搬下？当时呢就日日开的嘛，日日有不同局长陪他，那他就当个案跌到三位数、意味疫情受控，将会取消十一点疫情记者会。他又说、我知道大家即星期有十一点、觉得好，他未公 公布他说当时他说我知道大家好闷啊，咁啊见到我大家都不是好想见到我的啦，我都希望呢盡快啊！佢唔係見我，我話我希望早啲喺呢個場合消失啦。即係話香港疫情已經受到控制，大家都唔係好想見到我。當時即係好多言外之音噶嘛。咁跟住咧就突然間跌咗三位數之後咧，就大家佢又好高興啦，香港市民好高興啦，醫生好高興，咁啊取消啊。咁而家去翻四位，係咪即係佢又會出翻嚟咧？係啊，好啊，我又好想見下佢。邏輯上就係咯，即係你話跌到三位就見唔到我，咁理應上升翻去四位，佢就會出翻嚟咯。但係我頭先應該連續三日。四位先至得。我暂时有搬龙门顶，咁唔难嘅。如果你系即系一个反弹嘅迹象，你连续要你见到话早两日七百几、八百，星期三、四、五啊，即系如果日日都父亲节都系过千嘅话，应该下礼拜一应该要系啊，十一点又要翻翻。咁你又搞父亲节，好多人 book 个位。系啊，唔出奇噶，除非佢有呼吁啦。不过我相信父亲节佢应该就唔可能会呼吁大家，最近有啲反弹、其实咧，大家有冇谂过咧喺屋企里边自己煮咧系平过出边噶？父親節應該是父親，大家拿支東西出來。好啊，拿支東西出來撩撩先，什麼啊，撩撩先，然後才進行，可能有這樣小呼籲，家裡慶祝父親節，不用出去慶祝，但是你那食肆就慘了，但是更慘的就是食肆寧願撩撩，大家給十元撩撩棒你撩撩，我反而害怕，就因為你知道接下來七一，你看到現在這個數字這樣去反彈的時候，我因為唔係陰謀論，即係我大膽假設啊，佢會唔會突然之間就話：，我哋而家呢兩個禮拜咧，嗱我當啊，下個禮拜開始，連離七一仲有兩個禮拜到啦。係啊，而家我哋返回翻去十五號第一階段之前，即係封翻。跟住晚市咧禁堂令，禁呢个晚饭就六点钟。唔系话然之后咧，其他嗰啲酒吧又关闭，美容业关闭，发型屋都关闭啦，咁样一直咧直至七日为止。哇！會唔會辣到咁咧？因為佢呢個唔係咁簡單嘅，佢封之餘，佢仲要 call 翻曬嗰啲公務員，跟住啊將佢哋調去個崗位去翻方艙喎。即係如果去翻回復狀態，除咗封之外咧，佢要開放翻啲方艙啊，跟住咧所有嗰啲合資格嗰啲咧就入去隔離啊。咁而家你要啫，又要切斷啊嘛。係咁，但係你都要 call 翻即係公務員啊，嗰啲公務員已經即係打牌，唔係即係翻咗去崗位好耐㗎啦嘛。咁跟住就好啦，咁啊暂停呢啲原本嘅服务，梗系唔好俾攞车牌啦。咁跟住咧就翻翻去，大家看住个方舱，看住嗰一千人咁之类，咁先可以截断呢个传播链噶嘛。咁当然佢可能会咁讲就系、是、两个礼拜啫，两个礼拜啫，大家俾下面啦，停两个礼拜啫，信我，一两个礼拜之后我唔捞噶啦，咁样嗰、那个下一手嘅问题啦，咁样都有机会。因为唔系同埋因为七月一号都唔会整噶啦，学你话斋两个礼拜，佢不如即系躺平，咩乜都。一切不变，留翻七月一号咁啊！喂，系啊，老总嚟到，施永青啊，系有冇楼睇？我想租楼啊，系啊，我最中意租楼啊咁。咁但系佢都要努力去制造个条件俾即系领导人，唔关佢事啊嘛，已经。哇，咁好唔负责任喎！你嗰时评论嘅咩？喂，你嗰时大班嚟噶，系啊，你唔系咁佢嗰时上任，佢都有同阿大大握手啊。有。但系今次阿超哥系未同大大握手噶嘛？嗰时疫情嘅时候，仲要隔住好远坐两。戴住口罩噶嘛，留翻七一握咯，可能佢落嚟先咯，首先要咁。而家你冇理由话喂，我就嚟唔捞咯，唔捞唔关我事啦，或者好似阿陈肇始咁样，我就嚟唔做啦，我又唔会过到下一届啦，我唔理，唔可以咁噶嘛，你仲喺任期之内噶嘛。我谂佢都会，佢都有噏过就话会全力营造一个良好嘅环境，希望伟大嘅领导人可以嚟香港噶嘛。咁我谂都会搞嘅，咁但系即系嗱呢啲啊又系两即系嗰啲咩两面刀啊！你搞即系封啊，咁嗰食肆又惨啊！即系嗰啲之类，即系如果好啊，你话唔封，
咁跟住香港咧又冇一個良好嘅環境佢落嚟喎，咁啊真係死得，唔知點點。唔會嘅，唔會翻轉頭嘅，我哋覺得。唔會翻轉頭，唔會翻轉頭。我而家好即係佢咧就係話加辣嘅啫，即係等於即係話快測啫。哦，快測啫，大家未試過呢樣嘢啊嘛，加埋辣快測，所以即係。咁講有一味係啊，即係食客要快測咁樣。我出街快測。我而家最擔心啊，就係話佢嗱，聽日開始就實施嗰個酒吧快測啊嘛。我擔心佢再咁樣升咧，跟住就誒唔好啦，下個禮拜我都係封一封酒吧先。冇用嘅，有幾個係咪即係？不過你好多人都講話冇用，係冇用啊！你佢又佢就封俾你睇，係咪先？咁你不如今次試下封。佢千幾個，你試下封墳場好唔好啊？千幾個，你快酒吧幾多個啊？咪幾廿個，酒吧咪幾廿個咯，又係。咁佢唔中意啊嘛。係咁，其實如果你做樣封嘅，你可以試下封啲無關痛癢，譬如話我封咗呢、這個呢、這個東平洲嘅燈塔，或者我封咗啲墳場，大家唔好擺山住，咁都叫封啊，係咪？咁但係影響細啲啊嘛。其實應該馬會即係負啊，封我投資站啦，對我投資站冇影響。封你老豆啊，封佢阻叫住我入錢，大佬阿豆兒話我入錢啊。Apps 啦，用電話啦，係啊，唔使現場噶啦，係啊。不過佢有啲行動嘅，即係公布咗噶啦，呢個堅嘅消息。頭先我哋嗰啲係假設嘅啫。食環署啊，聯同多個部門，將會喺今個月17號，即係星期五啊，去到30號，哇，做到足啊，真係去到30號啊！洗太平地啊，冇錯啦，各區展開為期2個星期全港清潔大行動，哇，犀利啊！邀請相關部門共同展開呢個嘅行動，迎接呢個特區成立25周年，洗到乾乾淨淨。食環署會加強街道清潔同埋防治鼠患，睇嚟今次老鼠有難啊，係咪先？偉大嘅領導人嚟啊！今次老鼠仲含家富贵死梗啦，以前就咁摆啲药嚟，今次就直头啊拿晒枪，跟住一见到老鼠，砰砰砰，咁就死梗啦老鼠。我寻日门口啊，又见到只小强啊，最近多咗好多小强、啊。你唔好买我哋，系咪用我哋新嘢咩？Eco Gel 喺佢出面嘅地方擠少少，含家富貴啊！即刻堅啊！係啊，我公司有冇啊？有，我俾你，我俾你，係啊，幫我試下。好，死咗之後影翻張相得噶啦。好鄉村地區嚟喎，你去屋企有曱甴都正常啊。好啊，擠雲泉屋得，唔使擠雲泉屋，總之隔少少咧就擠咁啊得噶啦。係啊，咁咧就安全噶，你啲動物唔會食嘅，放心啊。跟住清潔下啲咩三毛大廈咁啊，清潔大行動啊咁之類咯，洗太平地，即係我咁同阿曾。生嗰段時間一樣咯，不過我諗今次會洗得勁啲啩，因為疫情啊嘛，咁啊洗勁啲咯，落多少漂白粉啊咁你。使唔使到㗎嗰啲？使唔使到 Covid 㗎？但係 Omicron 㗎。唔係咁，其實而家佢都好密嘅，有時大家見到喺街有啲即係外判商攞住塊膠板咁啊遮住，咁啊高壓嗰啲噴咁洗下其實係好嘅。咁但係你係即係嗰啲老鼠黑點嗰啲係真係要清潔下咯。咁你食環署之前咪有啲審計報告出嚟話食環署放鼠脷嗰啲鼠脷個袋冇剪開㗎，即係佢當只老鼠會自己開個袋㗎嘛老鼠桶开包薯片食下先，咁样吓，即系训练佢个野生嗰个觅食嘅能力噶嘛。但系嗰只老鼠药，嗰条唔系香肠喎，哥，你点会幻想只老鼠会自己开包毒药，自己毒死自己嘅？毒反就会啫，哇，上瘾啊！马骝都会整烂嗰个红色塑胶袋，跟住又攞里边嘅食物啦。咁马骝求生嗰个觅食，知道入边有嘢食啊嘛。但系你食环放嗰啲系无色无味，兼且毫无吸引力，就算有吸引力都唔方吸引。嘅老鼠药，老鼠会唔会望埋？佢会觉得呢包嘢好食，跟住自己打开佢。你最起码你一剪个窿啊，哥仔最简单系咪先？喂，咁你洗完呢、這个即系洗太平地，咁啊继续铺路就去到七日啦。嗱，我哋又可以开个盘口，系啊，赌盘啦，晒壁啦，即系到唔到嚟啊？系啦，会唔会有即系最高领导人会过嚟咧？嗱，其实呢个都几得意嘅。嗱，而家一直都未公布啦。咁啊，佢哋唔知佢哋有消息未公布啊，定系佢哋都真系我相信佢哋可能佢哋都真系未知啦，咁样啦。咁其实等紧啲乜嘢咧？即系佢系等紧到时睇个确诊数字，如果系去到呢个位，我就落嚟啦。定系可能冇嘅，冇人知嘅。总之而家就未公布吓，咁啊大家就都喺度等，唔知道究竟系落唔落嘅，定系或者佢讲咗话。大就唔落啦，
不过咧，可能就派啲即系可能细少少嘅啊，嗰啲咩港澳办啊，或者你讲几多赔率都好咧，我一定买大大落嚟噶。哦，你觉得佢因为国安法立咗之后咧，香港由呢个乱治治治兴啊，乱变治啊，变兴啊嘛，变兴啦，准备治啊，一定要支持新任特首噶嘛。但系香港好危险啊，千宗而家唔紧要啊，所有人都佢要系酒店隔离噶嘛，所以见亲佢嘅人都要闭环。佢於是完全閉環曬，佢嚟一嚟，佢一定出現嘅喎。但佢始終有個咁嘅風險，佢會暴露咗喺呢個嘅即係香港嘅空氣當中啊。係啊，咪你整親佢嗰個又要閉環，又要快測三日。唔係好簡單。如果大大真係落咗嚟，喂，真係touch有啲咩？唔小心咁樣，喂你香港政府好難搞到啊，大佬真係咁唔好彩的，都係揾阿邵師頂咗佢咯。唔係呢個話你講到香港越危險嘅話，大大落嚟嘅話更加話。我亲临呢个危险嘅地方，系啊，御驾亲征，祝福嘅比卡超，系啦，哦，更加系重要嘅一个象征啊！咦，咁七月一号要买啲好劲嘅马命先得噶，御驾亲征啊，龙飞九天啊，嗰啲咯，我觉得未必，我自己觉得，除非你香港嚟紧而家呢段时间里边咧，控制到，突然之间咧，嗱佢控制得一个方法嘅啫，真系收紧到好紧，即系如果佢，我当可能同上面真系有倾过，嗱话。哦，到时去到let's say 啊100以下，咁就可能就 OK 啦咁样。喂，你1000佢好难过嚟嘅，好老实讲。如果你到时都成千几咁样，你嗰个讲法有道理，德哥讲法都有道理。我觉得佢真系好想落嚟嘅。我呢啲咁嘅骑墙噶咧，德哥买Q 啊嘛，但系唯一我感应到一样嘢就系话咧，其实上边咧冇开咗一个条件，或者俾张清单就话嗱，你要做到 A、B、C。清好条直路啦，主席就到啦。100更多精彩节目等住大家，足本重温，声音下载服务，年费1000蚊，请即订购支持。